喂，唔係喎，我哋仲有一個最重要嘅生日都未講。咪講咗咯。21、20、20、20號、28號、乜26，乜都講晒啦。乜你冇聽到嘅咩？我聽到，但係仲有一個喺12月份生日嗰位咧，邊位啊？你講，即係邊個啊？唔係你，係耶穌啊！你真係聰明啦！耶穌係聖誕老人咯，我細細個都知啦。聖誕節除咗有聖誕樹之外，仲有聖誕老人派禮物，又有聖誕大餐食添。你話幾好啊？聖誕老人只不過係一個芬蘭嘅慈善家，俾當時嘅傳教士喺聖誕節佢讚佢有善心，所以後世嘅人每逢到聖誕節就教小朋友要互送禮物，互表愛意，知嘛？係啊，12月25號聖誕節真正嘅意義呢，係慶祝我哋聖嬰耶穌嘅誕生嘅好日子，所以真係普世歡騰賀聖誕啊！其實耶穌出世關我哋咩事呢？點解佢生日我哋就有假放，我生日你有冇假放啊？你生日呢？我冇啊！我都冇假放啦。係咯，點解人人生日都冇假放？就連發明大王愛迪生、國父孫中山先生生日都冇假放，點解會咁花費嘅咧？你哋知唔知啊？知唔知？唔知咧，咁我就講過俾你聽啦。咁你就快啲講啦！嗱，耶穌咧係神差派佢從天上落到地下嘅，為咩啊？為要拯救全人類嘅救主，所以耶穌係100%嘅神，亦都係100%嘅人。你哋話啦，耶穌係咪獨一無二啊？咁又真係幾巴閉㗎！其實耶穌未出世前嘅700幾年先知已經記載喺以賽亞書嘅9章6節話㗎。話咩啊？因有一嬰孩為我哋而生，有一子賜給我們，政權必擔在他，即耶穌嘅肩頭上。他名為奇妙、策士、全能嘅神，永在的父，和平的君。哇！我哋依家科學咁昌明都要有咗4-5個月先可以驗得到係仔定係女啊！聖經竟然喺700幾年前就已經知道聖嬰耶穌降生。咦？係真唔係啊？講個秘密俾你知啊！其實聖經有個得救嘅確據㗎。咩確據啊？點樣得救法啊？肯定你係咪信咗耶穌咯？呢個得救嘅確據就喺約翰一書嘅5章11至12節話。等我讀過你哋聽啊！這見證就是神賜給我們永生。永生？但係永生喺邊度㗎？聖經跟住有解答㗎。這永生就係喺他兒子裏面。咁邊個係神嘅兒子啊？耶穌咯。耶穌係咯，人有咗神嘅兒子就有生命咯。咁冇咗神嘅兒子咁就點啊？就點係咯？就點啊？咁就冇生命咯。所以信耶穌唔單止係得救仲係有永恆嘅生命㗎。你係話明明一個高高坐上嘅神喺人間出世，為咩啊？為咩啊？係咪就係為着要救世界上每一個佢創造嘅人咯？所以我哋人就算做得幾唔好只要嚟信靠住耶穌神就會俾我哋有回轉嘅福氣。